歡迎大家嚟到藍霧水晶頻道。今次店主咧亦都翻咗好多嘅閃靈鑽新貨，咁咧呢度真係超多嘢講啊！今次，所以大家咧，你哋真係拭目以待，每一粒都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咁好多謝大家收睇啦！如果你都極度中意閃靈鑽，或者你身邊朋友中意嘅話，歡迎你俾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講解由第一粒開始講起先嘅。咁咧。今次好有幸地啦，店主咧新翻咗2粒嘅大水庫嘅閃靈鑽嘅，咁我就由呢一個大粒嘅開始先。整個嘅水晶大概起碼超過10cm 㗎啦，加埋呢一個店主揾師傅咧去到做一個手工嘅定製風化木底座，係實木嚟嘅，呢個真係堅嘢嚟㗎，唔係人造嘅風化木㗎，所以你摸上手嘅質感係好靚。你無論你肉眼見到或者你喺 YouTube 見到咧，係一樣個咁好嘅質素啦。佢係冇用啲假木，唔可以話假木嘅，用啲木雕出嚟變成模仿版嘅風化木，係差好遠嘅。佢係比較再堅固啲啦，同埋再防水多少少嘅。所以你見到有時呢啲咁嘅風化木咧，你見到花園街就會擺喺個水裏邊去做嘅。咁呢一個哇，真係我哋掛手串都冇問題嘅，側邊呢啲位置就係咁樣樣。你呢個係其中你可以揀嘅個 option， 因為我始終已經定製咗俾你，呢個好有氣勢、好禪意嘅，擺喺屋企其實好靚嘅。好啦。而家就講起呢一嚿先，整個一個好大嘅原石，非常之好嘅質素啦。點解？因為晶面好靚身，冇拋光㗎。呢一粒係雲貴咧，係經常都會有拋光，因為只有雲貴係佢嘅最吸引嘅賣點，就係大水庫同埋佢嘅大流沙。呢一粒佢係有水泡，有大粒墨，佢冇大流沙，但係有大粒墨，同埋有極之大嘅2粒水啷啷嘅。仲有呢一個咧係睇下骸骨面嘅，你睇下骸骨嘅空窗啊，俾你哋知道。如果你唔明白乜嘢叫做骸骨水晶嘅話，而家話俾你知，喺每一個閃靈鑽佢個晶面裏邊咧，如果你見到有呢一種嘅凹凸面叫做空窗嘅水晶咧，呢都係高頻嘅水晶嚟嘅。閃靈鑽咧就超過啦，可能1億年喺形成咁多裏邊可以包裹物由呢個白石英去冚住入邊，保護住呢啲裏邊嘅內含物咧，係一個好罕有嘅事情嚟嘅，所以咁啱就係喺呢個雲貴嘅產地會經常見到嘅。好，所以呢個我目測咧係一個純白色嘅石英嚟嘅，佢係有奶茶色嘅礦物形成咗呢個，再加上有空窗啦，即係術語叫做骸骨嘅水晶面啦，所以逢有骸骨咧，通常都會有一啲嘅礦物質喺裏邊嘅啦，咁就包住咗啲泥嘅啦。另外，好啦，而家俾大家睇個水啷啷，我盡量揾一個位俾大家見到啊。個水啷啷咧，其實係好明顯嘅。咁我唔知大家個鏡頭睇唔睇到，總之咧係有2粒喺呢一個位置中間嘅，佢個管道一個啷啷識唔有水咧，都一定要識喐，識喐就係要睇埋咧裏邊個管道夠唔夠大。呢個管道個空間非常之充裕嘅，佢係咚咚咚咁盪下盪下，咁就好得意。前面呢一個位啊，見到啦，我終於見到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呢一個嘅能量非常之唔錯，你可以愛嚟掛手串又得。掛手串都冇問題，大嘅12mm嘅手串都冇問題。OK， 好啦，呢一個啦，我妹放啦，講下一個啦。好，下一個咧，亦都係咧店主咧親自揾師傅啦，整咗呢個風化木嘅底座嘅。呢一嚿同啱啱嗰個唔一樣，佢係偏金色，就仿似美國嘅 Golden Healer。佢係一啲已經氧化咗嘅鐵質嚟嘅，係抹唔走嘅，抹唔走你唔會漂走佢嘅。呢一個啦，無論內外都係偏金黃色嘅。佢其中一個特色就係極大水啷，佢有極大水啷嘅。咁而家俾你哋睇下個啷啷嘅位置先，我希望你哋睇到啦，因為係真係超級明顯嘅。
個水啷啷嘅位置分別有兩個地方啦，佢真係啷得好勁、好誇張嘅。以前咧，如果呢種嘅 size 嘅水庫嚟講咧，通常咧係好大粒嘅閃靈鑽咧先至會見到嘅。但係今次呢一個係明顯得好，你真係就咁肉眼啊！我諗你老花，如果你老花都睇到，佢個空管咧係分別喺呢一個位置同呢一個位置游走嘅，所以咧係好好玩啊！呢一嚿嘢真係超級好玩啊，好正！咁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而家俾錢大家望一望咧，呢一個嘅啷啷咧，佢係唔同嘅管道度游走啦。一共係有2大粒嘅。就算你唔戴眼鏡，坦白講啦，你唔怕老花定近視啊、遠視，其實你一定睇到，真係太明顯呢個咚咚咚，哇好多啲！好，咁跟住咧，另一個就係呢一個位啦。佢一啲三角形嘅 pattern 咧，就喺晶面上面，呢啲叫資料庫啦，record keeper 嘅。另一邊都係有 record keeper 呢一個位置。佢唔係一粒突出嚟嘅，佢係整個咧，你摸到成個好微微嘅三角形佈滿咗喺度。雲貴嘅閃靈鑽就係咁，呢一粒咧，我真係店主俾好高嘅評價佢，因為真係好難得細粒都有咁大嘅水庫。如果你一直揾緊極之大嘅水庫嘅話，你直接帶呢一粒翻屋企啦。佢個 size 唔係好大嘅咋，呢啲係最 common 最多人揀嘅 size 嚟掌心，但係你可以帶埋出街都冇問題。仲要佢係金色嘅，佢個晶面咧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骸骨，係雲貴嘅雲貴嘅閃靈鑽咧，你要睇佢內含物咧，通常咧你會上市面成日見到會拋光咗，先至會睇到裏邊有幾清透，就好似咧呢一個咁樣嘅拋光咗嘅。但係呢一個咧，基本上你冇拋光佢，你都可以清楚見到裏邊嘅內含物咧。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俾多你一個選擇，就係中意最原石冇加工過嘅，就係呢一種真係好呈現到好樸真嘅一種水晶啦。好啦，另外咧就而家介紹埋呢一種先，因為呢個得一粒嘅啫，就係嚟自巴基斯坦，又係骸骨型嘅極通透嘅閃靈鑽啦。佢有一共1、2、3、4、1、2、4、6邊嘅尖端啦，每一個邊窗都係有一個非常完整嘅空窗骸骨晶面啦。100% 真係完美嘅界面啊！個尖端係一啲瑕疵都冇嘅，個晶體係土通透玻璃體，所以你會見到入邊嘅一啲銀色嘅山嘅效應啦，同埋朝住喺個店主轉嚟轉去嘅時候，你睇到裏邊爆咗好多嘅彩虹出嚟，呢一種就係好療癒級別。非常之唔錯嘅巴基斯坦原水晶係冇拋光過嘅，真係你中意骸骨嘅就攞呢一個去啦。呢個係真係冇加工過，即係你睇下，我喺呢一個都係成日都講話，哦呢度都唔係好殘眼，唔係好光嘅地方，你就咁睇佢已經好靚啦。咁呢個店主琴日咧帶咗去海旁度幫佢影相啦，同埋拍過一個片。佢喺太陽之下咧，哇！你真係哇，好閃啊，好多彩虹啊，真係好多嘢睇啊！咁嗱，呢種叫做骸骨水晶，你真係睇越嚟越多人咧就中意咧店主揾翻你呢種嘅骸骨嘅結構，得一粒嘅咋，睇下邊一個咧想成為佢嘅主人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到下一個咧，店主想講一啲係比較呢個先啦。哇！呢一粒咧真係好似美國閃靈鑽嘅12660蚊嗰一粒，得一粒嘅啫，嗰一種嘅級別嚟嘅。佢嘅我就咁唔講嘢先，俾大家睇一睇佢嘅令身面，佢個鏡面真係反光度係好完美啦。睇下銀色光爆晒出嚟，彩虹啊！哇，正啊！呢個真係正，唔好講笑。好，跟住啦，有油膽。
你睇下呢啲油膽係滿天星，係成個咁大嘅水晶滿油膽，每一個油膽裏邊咧係有氣泡，係你熄燈打燈，你熄燈打 UV 燈，再揾放大鏡每一粒睇下。啲人話嚇油膽有咩咁特別？1億年用1億年嘅時間以上，先至可以做到呢一種嘅油膽。你話係咪好犀利啊？我覺得已經夠啦，唔使太多理由啦，係嘛？嗱，我俾大家望多次呢粒嘢好勁，就好大粒，佢真係好高嘅療愈級別嘅，係咪？啲人話哦，美國閃靈鑽係咪一定最好過其他任何一個地方？唔係，但你都係睇質素嘅啫，都係按住佢質素，睇住佢個整個結構啦，佢完整度啦。佢嘅雙尖位啦，裏邊嘅清透度、爆閃各樣嘅因素綜合埋，去評價佢係咪一個療愈級嘅。我話俾你知，呢個係一定係一個療愈級嘅閃靈鑽嚟㗎啦，係真係珍藏嚟㗎，呢一粒珍藏嚟㗎啦。啲人以為係啊，呢個四川嘅閃靈鑽係真係直達咗美國嗰隻 AA 級以上嘅閃靈鑽，因為我成日見過啲 AA 級嘅。咁上一次入貨嘅 AA 級咧，都係同呢一種咧係相似到即係起碼90成㗎啦。好啦，我而家立眼見到咧，哇！佢呢度有金色㗎，裏邊有金色嘅內含物㗎。一打光咧，佢個油膽啊，真係一笪成個湖泊咁多㗎，哇！好啊！好夢幻啊！你哋有冇去過澳洲一個沙灘咧？咪佢係有啲海藻咧，咪有夜晚色發光，熒光藍色，佢係好有呢種療愈感覺。無論你而家喺日光睇定還是晚間睇，你晚間用 UV 燈照佢，嗰種療愈嘅程度咧，我唔話俾你知，你自己返屋企試下，你就明我講乜嘢啦。呢個真係好多嘢睇。好，呢一嚿。送埋一個咧大底座俾你嘅，咁樣擺喺度，可以咧掛呢啲手串咧，哇！12mm、11mm 嘅手串都冇問題，你睇下，你話係咪好靚呢粒？呢粒真係唔好講笑，你睇下，真係連呢一嚿彩虹嘅拉長石都識得閃到阿媽都認得，哇！我好中意呢一嚿嘢，真係好老實講，呢個擺喺鋪頭，真係佢都俾到其他成個環境嘅氣氛能量㗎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另一隻，其實呢啲店主咧係諗住咧喺好靚啊！呢個真係，我店主諗住今日咧去戶外拍嘅，但係呢排天氣真係麻麻地，所以算啦。時間關係真係，我知大家等緊呢條片出嘅，其實好啦，我都着喳諗拍片啦，同埋擺啲上網先啦。咁我都知道你哋中意我講解，所以咧呢度我會講解長少少嘅。呢一粒亦都係啦，so far咧我喺影片裏邊又好啦，或者真係影片之前，即係呢4年裏邊見過嘅，真係數一數二靚，真係數一數二靚嘅。呢一嚿，呢啱啱嗰一粒同呢一粒，仲有呢一粒。將會講嘅呢3粒啦，係店主真係評價最高嘅，四川評價最高。佢係好值嘅，真係呢3嚿好大粒㗎。你睇下呢一個嘅正面，我而家講嘅時候，佢係比較金茶色嘅。咁咧你唔知咧，你見有啲客買咗好多嘅四川啊，即係咩國家都買咗啦。你係咪覺得佢係有啲唔同啊？即係四川嘅閃靈鑽咧，同你以前買過係有啲唔同㗎。即係佢嘅爆彩度咧，某一啲位咧係我冇見過嘅，真係好啲彩虹多到好誇張。佢嘅晶玻璃體同埋爆彩啦，仲有佢啲銀面咧係。3個都好平均咁樣，同時都有嘅。而因為平均啦，所以唔會冚過大家嘅靚啊！即係佢嘅清透度咧，令到你睇到彩虹，
係咪？佢嘅爆嗰啲銀色裏邊嘅爆出嚟嘅結構咧，亦都因為佢嘅清透度咧，所以你唔會覺得全部都係爆，你唔知睇緊啲乜。所以咧，你先至可以睇到彩虹，再加佢嘅銀閃閃嗰啲銀山啊，仲有裏邊有一啲係好複雜嘅一啲油管嘅結構，冇錯啦，我都係講緊油管，因為呢一個咧都係有爆閃嘅油膽喺裏邊，好多到即係覺得好誇張啊！真係，我係冇見過咁大粒係有咁多油膽，佢仲係2粒啊！呢一嚿係，我收到嘅時候我真係好興奮啊！我真係冇遇過呢種四川係靚到咁樣樣噶。你諗下擺鋪頭做珍藏，其實我賣咗呢3粒佢，其實係揾唔翻㗎，即係揾唔翻啊！即係可能如上天眷戀我嘅，我可以俾多幾粒喎。但係 so far 咧，我入咗呢3粒之後咧，之後都冇咩聲音啦，我都冇乜聲音翻過嚟，仲有話我有再翻新貨，暫時都未有嘅。所以 so far 咧，我而家暫時都係得3粒嘅啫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完整度好高，冇乜人為瑕疵啊！咁後面呢啲都係佢本身即係喺個石礦度攞出嚟嗰啲位置嚟嘅。佢呢一度咧應該係本身生多一粒共生喺度啦，咁所以甩咗出嚟嘅。咁呢啲都唔係啲咩瑕疵啦，係咪？咁我真係我諗我真係就咁俾你睇，你真係合眼緣嘅。你實有啲一見鍾情對佢呢一種嘅大粒嘅水晶，你可以掛到2條嘅。咁呢個店主咧秉咗一個好靚，真係好高貴嘅一個底座送俾佢嘅。哇！真係好靚啊！佢未到最靚嘅位，我而家話好靚，但係佢未到最靚嘅位，因為咧，如果喺陽光之下咧，我諗我呢成條片嘅哇嘅次數，好靚嘅次數咧，係講到你覺得好煩，即係講到心諗得啦，知靚知佢好靚啦，就係咁啦。你唔買都可以欣賞下咯，老實講聽下。佢覺得好，佢個底妝整得好靚啦。真係起碼安全啦。咁而家啦，就擺多一嚿咧。你點樣知道呢個閃靈鑽係咪幫到呢個手串掛得好靚咧？你買咗之後，你翻去試下，我覺得一定係㗎。你擺啲高頻水晶或者好岩巉啲水晶擺落去啊，呢3粒你擺落去，佢一定養得翻靚。我好有信心同你講，你睇下，哇！佢呢個拉長石真係黐咗線啊，靚到〜啲光已經係融合咗，同佢哋兩結合咗。佢嗱，所以我覺得閃靈鑽有樣嘢好嘅咧，就係佢唔係佢淨係自己靚晒。你擺你啲超級質啲高頻嘅水晶擺落去嘅時候，佢都會令到個手串好靚。呢個就係我好中意佢，佢唔霸道嘅靚嘅，佢令到你都靚埋一份啦，係咪？有啲唔係咁，啲靚女中意黐住啲比較可能肥啲啊，唔知肉啲啊，咁黐埋實咁，所以令到佢更加靚噶嘛，係咪？但係佢唔會嘅，佢會我哋一齊靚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個第3粒啦，呢個第3粒有啲似唔係有啲係真係直頭似嘅美閃嘅形狀咧，通常都係咁樣嘅。特別係呢個位啊，特別係呢個位成日都會見到㗎。係真係好似啊！好啦，咁呢個整體上咧就係咁樣嘅，完美嘅一個叫咩啊？鑽石級啊，鑽石型嘅一個鑽石型嘅水晶啦。咁呢個好完整嘅尖端啊，上尖好肥㗎啦，佢係扁少少扁身，但係呢度好橫身嘅。你最靚其實係呢一個位。我差唔多喺2、3年前見過一粒美閃，係好似有呢一塊面嘅一粒見過一次，就係呢一個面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而家咧就 show 俾大家睇下，呢個都係咧有啲爆油膽喺度嘅。好啦，咁但係我最主要唔想即係嘥太多時間講油膽，呢個你自己中意睇一睇，因為最主要咧佢唔係油膽，佢真係成個 quality，即係成個都係玻璃面啦，亮面啊，玻璃體啦，通透啦，佢嘅
佢真係閃得好，真係由裏邊外面都即係閃到你真係好靚啊！我覺得一個真係一個好大嘅鑽石咯，可以咁講啦。就係呢一嚿嘅咁樣嘅 size 嘅，咁佢都可以咧掛手串嘅。哇，好靚啊！佢呢個拉長石靚整得佢好靚啊！俾佢真係帶動到每粒珠都哇，好開心啊！你開唔開心？你就咁見到多個好多彩虹㗎，裏邊有冇流沙咧？我真未發覺啦。我真係俾佢啲閃，我就係睇嗰啲閃影，覺得哇夠睇啦，好靚啊！啱啱講到仲有一樣嘢，呢一個水晶咧，維度士呢一粒咧，佢呢個位有個 E 字喺度㗎，見唔見啊？有個 E 字喺度㗎 ，A B C D E F G 個 E 啊，喺嚿㗎。佢咪有啲呢一個啲黑炭咧，形成一個英文字母，唔知啊，係咪啲古時啲人？佢想認主人係咪有呢個名？有冇一個 E 字喺度？佢想揾你啊！好少啲嗰啲摩斯密碼咁樣咧，你慢慢拆解佢啊！嚇，你拆到啲咩話我知。好啦，你咁呢三粒講完啦，咁我哋再講下黑色咧，不如講嗱呢個陣間先講啦。呢三粒黑色各有特色。好啦，而家都會順便講埋一啲雲貴嘅常見嘅嘢。雲貴經常咧都會有拋光嘅。拋光面有啲咩特色咧？就係、哇，第一次見，成個好似墨水啊嘛，即係書法墨水，可以一撇一捺。你睇下，哇！呢個係書法家嚟嘅呢粒，佢真係呢個係書法家嚟嘅，幾有意境，你見唔見啊？佢肯定咧係喺嗰個地方嘅時候，係好多一啲嘅書法古時嘅書法家喺嗰度居住，所以佢都咧受到感染之下咧，決定咧將自己嘅水晶呢個碳咧變成一個書法。佢可以咧係一撇，佢可以係個一字嚟嘅，你睇下幾有禪意啊！呢一個好啦，呢一個啦真係好犀利。我準備有啲咩啊？一個好驚歎嘅位同大家講。我揾到啦！你真係好驚歎，準備見唔見啊？哇，有啲 zoom in 啦，唔該 camera zoom in 啊，見唔見啊？佢真係好大個瀑布喺度㗎，你見唔見啊？熄咗盞燈佢先。哇！我見到呢嚿嘅時候，我真係哇個聲又係好浮誇㗎。睇先。喺呢度啦，好啦，咁咧首先咧佢個空窗嘅位置，唔係裏邊個隧道係有咁大嘅，所以咧裏邊係超級多超大嘅瀑布，啲沙咧流落嚟，咁因為有啲反光啊，哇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哇！呢邊跟住呢一邊，呢兩邊啊，呢一二呢兩度好多流沙，哇！好有型啊！呢個真係，好開個盞燈先，哇！仲有一個地方㗎，不過唔揾啦。嗱，呢一嚿咧，呢一嚿你慢慢發掘一下，真係嗰一個位咧已經係好夠你玩啦。可能而家咧360度咧。就時間關係，360度俾大家睇下，大轉，哇！呢一個咧都係店主特登整俾你哋嘅定製底咗嚟，大粒嘅轉，你睇下呢一個嘅書法家大瀑布，真係簡直驚為天人啊！哇！呢一嚿啊〜你慢慢揾啦，我覺得佢係唔止一個瀑布，或者唔止一粒流沙。呢一啲咧，你揾下，可能你1個月後揾到好多啲得意嘢噶啦。咁所以咧，留俾你哋睇啦。好，第二粒，呢個都擺埋出嚟講先。第二粒，我講咗啲係有拋光嘅先。雲貴經常有拋光，呢一粒店主點解入翻嚟咧？第一，佢有黃膠花嘅，真係好靚啊！
成粒係金黃色，係好通透嘅，哇！好似一個水滴咁，水汪汪嘅，好療愈嘅一個完美體。好，咁咧，我記得裏邊都有啲嘢你識喐㗎。咁咧，但係而家就揾唔到啦。唔知之前店主有揾到嘅嗱，你總之嗱，你認住，凡親呢一種係一定唔係嚟自美國，係雲貴嘅特色嚟嘅。雲貴係好嘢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好，跟住佢有黃膠花，所以裏邊你見到一片片嘅膠花晶體，一片片金黃色嘅，係比較少見㗎。比較少見嘅，好，咁跟住啦，裏邊咧係好清透同埋爆閃嘅彩虹嘅，好啦，咁跟住咧裏邊咧係有啲流沙喺裏邊㗎，係啦，呢一種嘅水晶嘅賣點咧係好多內含物喺裏邊咧，你問哦，我見到啦，我見到有瀑布啦，哦，我唔知你哋睇唔睇到，咁咧呢度呢啲。哇！佢真係好多嗱，我總之我肉眼睇啦，話俾你知佢有瀑布嘅。呢一個神秘嘅瀑布咧，喺整個晶體嘅正中心度。咁我留待呢一樣嘢俾你發現啦。總之你信我啦，一定有嘢睇㗎喺裏邊，好多啊！呢一個水晶啊，你睇下閃靈鑽係真係好少有金黃色嘅。咁呢一粒就係已經有金黃色，同埋佢係雙尖嘅。好啦。呢之前店主賣過嘅拋光嘅閃靈鑽都真係幾受歡迎嘅。咁呢兩粒咧係因為佢係有佢嘅特色，所以即刻入俾你睇。一個係書法家，一個咧係金黃色嘅爆閃流沙。好，咁跟住啦，而家講啲黑武士啦，真係全黑嘅閃靈鑽。呢個咧係店主係第一次見過嘅呢一種嘅結構，大面。係咪？呢一面同呢一面好大，真係呢粒係大鑽嚟㗎啦！哇，個正面就好有型嚇！你睇個結構咧，裏邊有啲骸骨空窗喺入邊喎，佢真係喎，佢咪出邊喺入邊嘅，所以你見到佢個千層嘅金字咧，係喺入邊嘅結構裏邊形成咗一個千層嘅結構。好，咁講表面啊，表面係有啲交叉啊嗰啲 pattern 啊，佢唔同。表面光滑嘅 pattern 嘅，佢係兩邊都係有啲資料庫嘅三角形啦，或者打晒交叉咁樣，好獨特嘅一種水晶。呢一度只係其中一個賣點，我自己睇後面，上面你睇下，上面好多三角形嘅瓦面，呢一啲就係墨啦，你可以摸到佢啲墨炭嘅質地，平時生咗喺裏邊，但係而家你表面都摸到佢成個結構咧，佢係呢度好多金字塔朝天生長，呢啲叫做咩？堡壘水晶。喺我哋除咗骸骨水晶係高頻水晶外，堡壘水晶係上網打堡壘城堡啊，或者城堡水晶，佢就好多金字塔咁向上生，好似個塔形黐埋一齊，形成個堡壘咁。好靚嘅一個完整嘅堡壘嘅，你中意啲好獨特嘅高頻水晶就係呢一度俾到你嘅嘢啦，佢唔係瑕疵嚟嘅，同埋啦，你睇下啲環紋就係瓦面嘅黑色，呢啲叫黑武士。好啦，做另一面啦，哇！你睇下成個呢一啲位置，哇！呢個 pattern， 哇！你摸落去真係好有氣勢，都冇講笑。好，呢一成個面360度，哇！佢前後都係有好多嘅鑑賞嘅價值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呢一個擺落去，哇！好靚，好 raw 嘅一種水晶，係完全冇加工過嘅。雲貴嘅特色就係佢有呢一種啦，呢一種唔容易會見到咧，一次過見到咁多嘅結構嘅。咁呢一個佢都俾到好多。如果你中意儲一啲唔同嘅結構啦，去了解唔同產地嘅，呢個位好靚啊！呢個位係半透明黑色嘅。哇，好似毛筆啊，即係好似有啲點墨落去咧。我有個數啊，俾你睇下。
咁啲咧書法家咧係嘛，準備咧攞嗰啲墨咁樣點下攬下飲下，跟住準備起筆啦。哇，好有型啊！呢嚿嘢，呢個好清透。如果就咁平望咧，入邊咧係上面黑色，下面透明㗎。佢整個嗰個叫做微景好靚啦。OK， 到側邊啦，側邊咧佢個千層位啊，上面都好多千層一條條。呢一度佢係由呢個面形成，呢一度有個千層位嘅。呢啲就係你鑑賞佢嘅特色嚟㗎啦。好啦，到另一個都係黑武士嘅，一整個完整冇拋光過嘅黑閃靈鑽，全黑色嘅閃靈鑽咧係好有佢嘅價值㗎。你以前見過店主買一啲全黑色圓珠嘅閃靈鑽，越黑嘅價值係越高嘅。咁呢最常見咧就係喺啲12mm大珠以上見到啲廠成日整啲大珠嘅黑色。咁但係我都好耐冇入過呢啲貨啦。咁呢一嚿你可以有幸地啦見到呢一個好完整嘅尖尖啦。呢一嚿咧係成個雲貴啦，好長形嘅閃靈鑽雲貴咧，好常見到咧係呢一種嘅結構㗎，骨幹型嘅結構啦。咁佢嘅骨幹又未好到好明顯，但係我知道骨幹你明唔明？因為啲骨幹有時突咁樣突出嚟，有凹凹凸凸咁樣。咁呢個就直不楞嘅筒腰嘅，咁但係佢成把劍咁樣，哇！幾長？呢個係可以做一個能量棒㗎啦，佢個都算係靚面㗎啦。以雲貴嚟講，咁你表面摸到呢啲，哇！啲身上啲環紋就好似摸緊啲雷姆尼亞嗰種精柱咁樣，哇！真係好似摸緊麻雀摸牌咁，哇！好正。嗱，仲有呢一度啦，佢唔止咧係打橫㗎，佢係咧啲複雜嘅結構㗎。你摸呢啲摸落去，就係你同啲水晶連結啊！仲有呢一度，哇！好 raw 啊，又係一粒咧冇加工過咧，少少溏心形，外面有薄薄地一層嘅比較通透啲嘅白色，裏邊全部都係黑色嘅。好啦，呢一個你賣點啊，全係黑色，兩尖塔，一個尖塔位，好，佢可以咁擺又得，咁樣擺又得嘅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就係一啲比較大粒嘅，呢個都有底咗噶啦，呢一個。亦都係一啲新貨啦，咁就非常之大粒㗎啦，非常之大粒㗎啦。你見到今次店主嘅貨咧，喺上兩三條片咧係比較多係呢一種 quality 嘅，但係今次呢條片咧反而入貨咧，我淨係揾到少少嗰幾粒。其實有一啲已經賣出咗，我係冇拍過片，冇影過相，擺過上網啊。咁係啦，如果你中意，即係一直都等緊呢啲嘅話，你可以帶呢一粒，呢一粒好大粒嘅，冇錯啊，呢一粒好大粒嘅。咁跟住咧，呢一啲咧就係都係，睇先，係啦，呢一啲都係之前嗰啲 quality 嚟嘅。咁啊，有幸都入到兩粒翻嚟俾大家睇啦。擺上手係咁樣樣嘅。呢兩粒其實呢啲今次入貨都開始漲價㗎啦，咁但係價錢應該唔會差好遠嘅，店主俾呢個價錢上網。好啦，咁跟住呢一嚿咧都係哇送我涼粉咁喎，好靚喎！呢個唔錯，好，呢個真係唔錯。睇下有冇油膽先。哇！呢個都係有油膽嘅。再360俾大家望，360度俾大家望下。哇，好通透啊 ，perfect！ 哇，呢個好靚啊，呢度你睇下，本身生多個共生嘅 BB 衣褲就喺上面，跟住佢離家出走咗，而家有一個幾何嘅橫條共生紋，靚啊！呢啲咪靚咯，你睇下，完美嘅尖體，完美嘅底座，有啲咩好彈啊？冇嘢好彈啊！真係太完美啦！好啦，今次呢個影片咧已經影咗半個鐘啦，咁真係好多嘢睇。咁店主就盡量咧會已經係
擺得上網就擺啦。咁好多謝大家支持。如果你中意咧，你可以直接上網買。其實佢哋今次呢啲貨同我啱啱講緊，我覺得個分別唔大，即係佢實物同現貨個分別唔大。但係呢三粒嘅話咧，我覺得仲有更加多靚嘅嘢可以再發掘啦，即係唔同嘅光線，你喺戶外啊，你喺一啲射燈裏邊，或者你自己買支燈啊，你會見到哇好多哇好靚嘅，真係靚到你明我點解講得咁癲啊！真係，再擺埋呢啲咁嘅手串落去，真係覺得靚到傻咗啊！真係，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地鋪係炮台山京華道富利來大廈地下10號鋪。好啦，咁呢一啲真係大咗呢啲貨就俾大家睇。本身諗住分開兩段嘅，但係諗住都係時間關係啦。今次真係要一次過拍晒你自己，時間好有限，因為自己最近都搞埋緊新鋪啦，埋有時門市比較多人啊，咁所以你哋中意嘅。記得預早約店主嘅時間，咁大概你可能你花呢啲時間預1個鐘睇貨咁樣啦，可以幫你去免費咁好簡單咁 check 埋你個能量，適合啲乜嘢嘅 shape 啊、顏色啊咁樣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